首期7萬蚊啊，你就可以攞低我身後呢一套精裝修嘅3房單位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imon 啊。今日咧我嚟到咗我哋嘅坦洲，同大家推薦一套精裝修嘅3房單位。呢一個屋苑嘅話咧非常之大，同埋呢個戶型咧係107平米嘅精裝修單位啦。呢度旁邊嘅話咧有我哋嘅山姆超市、環宇城、華發商都喺呢度附近。揸車嘅話咧都係幾分鐘啦，旁邊咧仲有我哋嘅大型農貿市場，買餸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好多人話呢度嘅交通地理位置點樣呢？門口咧就有我哋嘅永東巴士，返香港、返港珠澳大橋口岸都係好方便噶啦。呢度咧係屬於坦洲珠海北，但係咧呢個樓盤咧非常之多我哋嘅港澳朋友喺呢度買樓。因為咧呢度總價低、戶型好、首期低，而且嘅話咧，成個小區旁邊咧就有大型嘅 shopping mall、優越城都喺我哋嘅隔離啊！之前俾人哋講得好多嘅車位賣得比較貴嘅，但係咧成個屋苑依家嘅車位都係10零萬一個，完全唔影響到佢嘅銷售。但係咧，好多人講佢唔好，但係佢都有佢嘅優勢。現樓單位佢在售嘅面積咧係非常之多嘅，好似我身後呢一套啦，首期7萬蚊，你就可以攞低今日呢一套精裝修嘅3房單位啦。嗱，如果你想翻嚟內地揾一套內地嘅屋苑嘅，你又唔知道發展商嘅情況嘅或者價錢嘅，你可以評論區話俾我知，我可以將坦洲嘅屋苑資料 send 俾你，訂閱我將詳細嘅資料 send 俾你。